邊，唔使到原地踏步轉右，過煞燈位就上到迴旋處啦。即係唔係行呢邊，而係上去。係轉嗰邊嚟㗎，得一條線轉彎，因為一上去已經行緊啦，咁你行唔到就轉彎啦，明白？呢條線係轉彎嘅咩？係啊，轉嘴俾埋你睇啦，直行唔通。唔係直行轉都得㗎嘛？咁就唔轉都得嘅，點解前面啲人唔行咧？你行出邊條線有乜行邊條線？行啦，唔理佢啊！你知道有個單車就得㗎啦，唔使理佢。衝咗先啊！上機位啊！衝咗先慢慢得。萬一你衝完，你去到嗰條線嗰度黃燈咁點啊？咁咪俾人影相咯，擺上網㗎啦，俾人影相。嚇！俾人擺上網嚟嘅。係啊。貼住佢啦。未有，唉算啦，冇啦，打錯啦，真係算啦，費事搞你咁多，驚你前面冚唔搭。一定要行左邊先。大嘅。喂喂喂！哇！哇！屌！黐線㗎！你冇撚嘢係嘛？屌你老母！你有冇睇清楚啊？我有啊，佢衝過嚟咯。行啦。戇鳩㗎！屌咪啊！你咪入去我屋苑啊！打柒你話俾佢聽。俾咗佢。你做撚到嘅真係。咁開到唔知，係。勁近喎頭先。屌佢老母啊！行啦！你老母臭閪！我夠佢化啦，衝我出去打柒佢啊！我頭先得個詞。臭閪啊！男仔真係好。跟住佢，咁臭閪，跟住佢。哎呀，好啦。你呢次咪入油啊！你唔跟住點入啊？咩唔好啊？我而家真係嗌頭暈啊！報警添話俾你聽。轉右。衝埋佢。係轉右。呢個轉啊？前少少，前。調好啲嘅啲紙係要斜佬嚟㗎。